今日呢個係證據嚟㗎。如果我有機會而家去見翻當年嘅我咧，我就會同佢講話，唔使咁嘅，即係唔使咁嘈，唔好咁勞嘈，好多方法。即係嗰陣時冇人教我啊嘛，放咗我翻嚟就要咁按時間表去做嘢。但係嗰件唔係死物嚟㗎嘛，佢一個活生生嘅小朋友。要有彈性咯，嗱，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咧嗰陣時嘅我咧係冇彈性，所以好在我老公咧嗰陣時係不斷去提我，就話你要有啲彈性，即係你唔好咧set 咗咁你就係咁咯，成家都俾你咁綁埋，因為點解咧？個媽咪要咁啊嘛，咁我老公又唔想令到我唔開心，咁佢梗係順從我噶啦，咁我就會覺得我要主持大局，我要屋企咧就要咁樣，咁其實咧唔得咯，即係我今日真係要講。但係好在咧嗰陣時咧，我肯聽我老公講，我老公話俾我聽咧，哇唔使咁樣，好唔好咁咧？佢就拉埋我一邊，即係同我傾偈，話俾我聽有啲彈性。咁好在我又有聽，咁我就咧改變啦，我自己都改變咗，因為我好固執嘅，同埋咧我好有原則。我除咗固執之外，好有原則，就係咧，我覺得咧應該咧每一日咧屋企嘅 schedule 就要咁樣嘅，幾時幾後做啲咩？因為我覺得小朋友係應該要咁噶嘛，你有規律係啱嗱，有規律係啱㗎嚇。不過咧執行嘅時候咧要有彈性啦。今日呢個係證據嚟㗎，有規律係啱嘅，不過有陣時需要有彈性。